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 Ann，今就繼續啦，繼續解埋嗰啲味咯嚇。咁就因為依一集咧，咁就係要解翻即係要解密啊嘛，係咪？解密即係意思即係嗰個密碼鎖啦，係咪？因為俾人整亂咗啦嘛，係咪？天國個門即係咁變咗你就翻唔到屋企啦，係咪？咁變咗咧咁而帝女佢就話佢係門啦，係咪？門嚇咁就變咗咧我哋咁變咗即係咁帝女係即西門彼得係咪操控住即其實咧西門彼得同埋西門巴約拿咧都係守住天國同埋陰間嘅門市㗎嚇。咁變咗咧咁其實即係咁其實西門彼得同埋西門巴約拿咧嗰個身份都好顯赫啦，係咪？因為係同約雅斤有關啦，係咪？同埋撒旦嗰邊啦，係咪？所羅門啦，同埋猶太嗰邊嘅嗰個咁樣啦，係咪？猶太嗰邊佢就拉啦，係咪？咁就有關啦，係咪？咁變咗咧就係就變咗其實西門彼得係 keep 住輪事噶嘛，係咪？咁即係變咗其實係即係我哋係要經過西門彼得去即係要通過西門彼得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咁就約雅敬咁嗰度啦，咁即係因為我哋而家佢係將我哋個密碼即係天國嘅輪時咪4條1嘅，咁變咗999嘅，係咪？天國嘅輪時而家係999啊嘛，咁唔係4條1啊嘛，係咪？咁我哋要將佢變翻做4條1，咁我哋要揾啱啲人物啦，因為111咧係一啲嘅人物未齊全啦，係咪？咁我哋要揾翻啲角色翻去咧，咁喺地嗰度咧要揾翻啲人物翻去咧，咁先至可以構造翻嗰個111咯，揾翻啲數字翻去，嗰個數字咧就係呢度啦，咁就咁除咗呢個1之外咧，咁仲有咩咧？係99加1就係100啊嘛，係咪？因為亞伯蘭咁係咪同即係喺即係同阿以撒嗰度咧，咁咪結合咗咪即係亞伯拉罕啊？即係亞伯蘭係咪叫做變咗亞伯拉罕啊？係咪？咁就其實好似有啲戲咪講到變咗性嘅，即係好似碧落紅塵嗰度咧，咪講嗰個男同埋嗰個女咧，即係嗰個麥嘉琪啦，同埋嗰個蕭芳芳嗰個蕭芳芳同埋麥嘉琪去咗陰間嗰度咧，就係去咗地獄嗰度咧，就轉咗性啊嘛，轉咗性即係嗰個含義啦總之就係好啦咁變咗咧就係咁佢哋攞咗呢個咧，就而令到約雅敬就變咗110啦，係咪110咁因為個1係有另外嘅用途啊嘛，因為呢個約雅敬嗰個111個1咧係基督嘅權啦，係咪帝女嗰個111嗰個權咧就又係月嗰個權咧係佢就將月嗰個權入邊咗做3啦，係咪咁即係有個咁嘅含義喺度咯咁而月嗰個權啦就係咁以西結啦，係咪以西結嗰度咪講話3個人嘅3個人咁有拿亞啦、但以理同埋約伯嘅咁呢3個人嘅身份係乜嘢咧？咁其實但以理咧係黐住帝女嘅，咁因為呢度啦咁咪講到尼希米嗰度咧咪11，咁其實波斯時期嗰度咪尼希米咪12嘅喺尼希米喺波斯時期12年係咪
咁就因為佢其實尼希米嗰12咧，咁就係加埋嗰個1嘅。因為尼希米嗰12咧，其實係包含咗有基督個權啦。尼希米個身份有2個權嘅，一個咧就係基督即係日個權啦，同埋另外一個權就係月個權咯嚇。尼希米個身上係有日個權同埋月個權咯，所以變咗尼希米係12咧係包含咗嗰2樣嘢咯嚇。咁而點解嚇？咁點解帝女係好啦，都係唔好講太多。總之咧嗱，咁佢咧就係100啦，係咪嚇？100再加12就係112啦，係咪？即係其實其實我係想講嗰個論述，即係揾到邊度咧？其實尼希米都係一個重點啦，係咪？因為尼希米係帶住2個大權喺身嘅嚇。咁佢波斯時期因為佢將佢將嗰2個日同埋月咧，就月就變咗3咯嚇，咁樣咯。所以日本係操控住呢個大權咯。喺波斯時期嗰度咧，佢完成咗659之後咧，佢攞咗基督嗰個大權啦，係咪嚇？呢個所以神嘅1日就世上1000年啊嘛，係咪？即係上帝嘅1日嚇，佢攞咗呢個1日咧，就喺地球嗰度咧就有1000年嘅壽命咯。即係當佢咁，佢當然係想喺呢1000年裏邊咧，就利用嗰啲嘢想可能整多個太陽啊，或者係點樣即係但係唔會生效嘅。就算佢而家整咗都，因為即係大家唔好睇小上帝咯。雖然話而家係即係撒旦操控住呢個世界啦，係咪？咁但係問題咧嚇即係我係對上帝有信心嘅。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撒旦勁啲咁樣啦。咁其實我即係我唔會咁樣去諗咯，因為嗰啲戲劇成日都講邪不能勝正啊嘛，係咪？即係天網恢恢啊嘛，係咪？咁就即係上帝係勝利嘅嚇。雖然話可能感覺上撒旦係強啲喎咁啊，但係問題如果你覺得撒旦勝利，而你企喺撒旦嗰邊，咁你就一定係最後你係會失敗咯，因為撒旦係唔會得勝嘅嚇，因為有天理嘅嘛，係咪有天理嚇？咁就咁所以變咗咪話呢100咧就係亞伯蘭啦，係咪亞伯蘭嚇？咁就尼希米啦，尼希米因為咁因為其實佢呢度係操控住咗大權喺度咯。尼希米係揸住咗日同埋月嗰個權喺度咯。咁就嗱，咁就係千年女王就係約雅敬同埋亞伯蘭啊嘛，係咪？因為約雅敬個心臟亞伯蘭個心臟係約雅敬啊嘛，11嚇。因為呢個44啦，係咪？約雅敬係咪11啊？889年加11係咪900啊？係咪900嚇？咁再加翻亞伯蘭個100係咪1000啊？係咪？亞伯蘭係帝女代父從軍，係亞伯蘭代約雅敬從軍嚇。咁就喺咁樣咯。而約雅敬係11，而佢係約雅敬係就係崇禎咯。因為崇禎係咪1611年至到1644年，即係33年啊嚇。即係11加33 44嘛，係咪？西施死時44，其實係即係咁樣咯。咁就咁就係呢度就係約雅敬咯。其實呢44就係約雅敬約雅敬。咁亞伯蘭啦，亞伯蘭代父從軍，即係你其實西施即係呢個位，其實約雅敬係男定係女？咁即係唔知咧。總之其實女其實應該係女咯，因為女先至係完整啊嘛。
所以其實基本上生命係嚟自女啊，所以變咗咧，其實咧約雅敬都係女咯，係咪？即係但係問題講父咁，即係咁啊，跟翻個聖經咁樣講咯，即係約雅敬係父亞伯蘭嘅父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嚇，咁就好啦嚇，咁其實西施就係崇禎咯嚇，咁樣咯嚇，咁個意思，西施就係崇禎嚇，咁就亞伯蘭就係帝女啦，係咪？帝女再生咗後裔噶嘛，係咪？帝女係構造咗後裔噶嘛，係咪？咁呢一11就係嚇約雅斤嚇，咁就係即係咁樣咯。嗱，咁呢度4個位啦，係咪？咁而家係咪9個9係咪3個位啊？嚇，即係其實咧拉結同埋雅各其實就係末後嘅約雅敬同埋嚇拉結同埋雅各係末後嘅千年女王咯嚇。拉結同埋雅各係末後嘅千位，因為而家係天係咪變咗3位數字啊？嚇，所以當我哋加翻嗰112咧，咁啊而令到呢個第3位係咪變咗千位啊？即係所以變咗咪話因為原先約雅敬係咪咩啊？崇禎係死咗噶嘛？係咪崇禎嚇？咁即係咁樣咯，崇禎嚇。咁就變咗末後嘅拉結同埋雅各咧，就係約雅敬同埋約雅斤咯嚇。咁就係雖然話而家係佢拉結同埋雅各唔係千位啦，係咪嚇？當加翻啲數字咁即係雅各同埋拉結就變咗千位咯，就會升 level，即係會去翻千位啦，係咪？咁而新同埋有就係約瑟同埋便雅憫啊嘛，係咪？約瑟同埋便雅憫啊嘛，11啊嘛，係咪11嚇？咁而佢都會升噶嘛嚇，升亦都係會升翻上去咯，因為加翻啲數字嘅話咧，咁因為其實加咪話999要加翻112嘅嚇，當加翻112，其實約瑟咧就會係變咗呢度咯，因為約瑟係咪110啊？係咪110？約瑟110再加翻嗰個1咧，咁係111咯，係咪嚇？咁約瑟就係末後嘅駙馬啊嘛，係咪駙馬嚇？咁就110啦，係咪？咁但110係咪仲爭1啊？約瑟係咪爭咗1啊？嚇，因為110啊嘛，係咪？咁約瑟當佢榮升做咁榮升咗做呢個位嘅話，變咗110啦，係咪嚇？咁因為我哋咁要加翻咁就因為始終都係考試啦，因為始終真係唔知噶嘛，所以變咗總之就係升拉結就升咗去千年女王啦。咁而約瑟啦，咁就係即係雅各就係交個棒俾約瑟啦，咁變咗約瑟就變翻做110咯110再加翻個1咯即係咁樣咯即係咁嗱，咁而家呢度咪講999加112嘅112點樣嚟㗎首先要知道亞伯蘭係99啦，即係因為亞伯蘭俾人攞咗個權就變咗由100就變咗99啊嘛，係咪100就變咗99，咁亞伯蘭要加翻呢個日呢個權就100啦，係咪100跟住再因為撒旦係咪攞咗兩個日啊嘛，係咪2個1係咪？咁變咗亞伯蘭攞咗99，即係99攞翻個1再攞埋個1就101啦，係咪即係99加1再加1啊嘛，係咪咁
咁就係亞伯蘭啦，加99加1啦，再加埋呢個1啦，係咪？因為主要係撒旦佢係攞咗嗰2日啦，就變咗48小時啊嘛，係咪？咁我哋呢度咧就係而家做緊一個動作咧，就係將嗰48小時變翻做2日啊嘛，係咪？咁我哋而家要做緊呢個動作咧，就係99加1再加1咯嚇，因為嗰2個1就係日同埋月啊嘛嚇，咁先係明啊嘛，明當日同埋月歸咗位之後再同步嘅話咧，咁就係變為明就變為木咯，係咪？變為木咯嚇，咁而嚇，因為咁個天國嘅輪時啦，係咪？咁因為即係仲有一個後裔啊嘛，係咪？咁其實尼希米其實咁就總之99加1加1再加11咯嚇，咁就係亞伯蘭呢度咧就係加翻個1就係100啦，跟住加翻個月就101啦，係咪？101再加翻新同埋有啦，因為新同埋有就係末後嘅耶穌啊嘛，係咪？耶穌嚇，咁就咁樣咯。99加1再加1再加11就係112咯嚇。咁而嗰個即係日同埋月咧，就係日嗰度咧就係1012年嗰度啦，係咪？咁其實1012年都係去咗地球噶嘛，1012年都係去咗地球嘅嚇，所以變咗天國嗰度咧嚇就嚇表面就係1011咯嚇，咁就即係我哋要揾翻112啊嘛，係咪？咁就如果你係即係如果以999，因為始終而家個信息係999啊嘛，係咪？999咁就999咧就要加翻112，因為咧咁始終觀音嘅後裔，咁其實咧皇城救母定江山嗰度咧，咁咪係嗰個即係亞伯蘭嘅角色，咁就係觀音啦，係咪？觀音嘅後裔係咪？觀音嘅後裔咧就係新嘅君王啊嘛，係咪？咁就誕生新嘅君王啊嘛，係咪？咁就而嗰個新嗰個誕生新嘅君王係都係聖靈啊嘛，要111咯嚇。咁因為嗱，咁佢哋係千位啊嘛，大權嘅就係千位啊嘛，係咪？呢度呢3個1咧，即係聖靈咧，就呢度嚟講咧，就其實就變咗係約瑟咧就要加翻新同埋有咯嚇，約瑟其實所以變咗其實我之前咧都有講過尼希米同約瑟係有關嘅嚇，因為嗱咁約瑟嗰度其實約瑟咧其實就係尼希米咯，因為尼希米完成嗰 part 嘅任務喺波斯時期完成咗嗰 part 任務之後咧，又翻去耶路撒冷啊，即係來來回回啊嘛，佢哋嗰度咁樣講啦，係咪？咁尼希米翻去耶路撒冷嘅話咧，咁其實佢唔係以尼希米嘅角色，佢係陰間就係尼希米啦，係咪？去到耶路撒冷啦，咁佢就係約瑟啦，係咪？約瑟110係咪？咁變咗其實110咁其實係爭咗1咯，係咪？咁變咗咧，其實即係其實意思即係約瑟咧110嘅，咁佢係110係同個2係咪爭咗2啊？係咪？即係其實約瑟 follow 嗰個任務啊，約瑟 follow 嗰個任務咧，佢係要攞翻日同埋月嗰個權咯，咁佢就完成嗰個任務咯。即係其實末後咧，約瑟咧係要完成嗰個任務咧，就係揾到1012年嗰個1啦，同埋1401年嗰個1咧，咁佢咧約瑟咧係112啦，咁為之完成任務，咁112就加翻999咧，咁就係咁就係就係天國嘅輪時咯，4條1咯，即係咁樣咯嚇，即係咁樣咯，即係所以變咗
誒，即係話其實咧末後嗰個藥室咧係要揾到嗰兩 part。跟住就112啦，係咪112咧？咁就加翻999咧，咁就係總之就係咁樣，就係完成嗰個就可以啟動嗰個天國輪士嗰個竅門咯嚇。咁就咁咧就門啦，咁即係始終帝女係門啊嘛，係咪？咁就係嚇，即係西門彼得咧，其實就係亞伯蘭咯。即咁樣咯，西門彼得就係亞伯蘭，咁變咗咧，佢係keep 住天國嘅輪時嘅意思。咁我哋，譬如如果你係你手揸住個鎖匙，咁譬如嗰個即係你係啟動，即係因為啟動，就算你知道而家你知道嗰個 password 唔代表你啟動到佢嘅，因為咧係認指紋噶嘛，係咪？能夠啟動呢個四條一咧，係一定要係得勝者咯，係咪？得勝者嚇，咁要係四條一嘅得勝者咯，而末後四條一嘅得勝者，咁就可以啟動到摩西同埋但以理，因為咧嗱，咁其實嗰個111啦，係咪？當佢得勝嘅話咧，咁就係可以即係有9個權咯嚇。9個權咧就係因為111加9就係120啊嘛，摩西啊嘛，係咪？摩西咁即係得到摩西，亦都同時得到但以理咯，即係有個咁嘅含義喺度咯嚇，即係咁樣咯嚇嚇。而摩西咧其實就係約雅敬嘅血，其實我之前都有講過嚇。摩西係約雅敬嘅血咯，咁就咁就但以理啦，係咪？就係約雅敬嘅龍脈啊嘛，係咪？咁約雅敬係上帝，咁摩西係約雅敬嘅血，咁而但以理係約雅敬嘅龍脈，係咪？咁千位數字。嚇，咁因為即係代表係天啦，係咪？天年女王其實代表天啦，係咪？咁變咗當個天空有翻嘢，因為而家天空係咪冇嘢？其實呢個千位咧係代表天啦，係咪？咁當個天有翻個一呢個數字，係咪？咁係咪咁個天係咪 set up 翻啊？係咪？咁先至咁啟動翻個天，咁我哋先至可以翻去天國咯，即係咁樣咯嚇。咁就其實都叫做講完咯。其實係主要係999要加翻112，咁個任務係喺藥室度咯，因為藥室係末後嘅駙馬啊嘛，係咪？末後嘅駙馬就要揾翻日同埋月咯，咁先至叫做完成個任務，先至通過嗰個狀元嗰個狀元嗰 part 啦，係咪？咁就係啟動翻，即係咁藥室係最後咧係112咯。總之就係2個1，因為呢個1係要啟動翻天國啊，即係咁樣咯嚇。咁就叫做完啦，因為呢個有一個1係大權嚟嘅，係啟動翻個千位數字咯嚇。咁即係咁樣咯，個意思嚇。咁就叫做講完，唔該晒。